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又見面啦。咁大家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咧，都應該放晒假翻工咁樣噶啦。希望大家有一個美滿嘅假期啦。咁我1月份咧，終於唔使再做候補之王啦。我攞到一個固定嘅班表。固定嘅班表嘅意思就係話，我會知道幾時飛啦，飛去邊啦，做啲咩飛機，大概係咁樣啦。但係咧，呢啲嘢都唔係話 guarantee 一定唔會變嘅。好似今日咧，我就基本上做咗一個足球甲組足球啊，俾人踢嚟踢去，好似個波咁。咁本來咧，我今日就係做一個 Red Eye 嘅 Calgary Turn。咁咧，但係咧，尋晚我就已經收到通知話嗰個航班取消咗啦。咁就叫做俾咗第二樣嘢，我哋叫做 reassign。咁我今日本來就係要朝頭早就 dead head 上 Montreal， 跟住咧就由 Montreal 做到去溫哥華，跟住再由溫哥華做去 Edmonton， 跟住就 layover， 聽日就翻屋企咁樣啦。但係今朝咧 delay 又 delay， 咁我喺 Edmonton 嗰度咧就 misconnect 咗，去唔到溫哥華啦。咁就 end up 就變咗喺溫哥華，而家嚟咗 Calgary 啊，住咗喺機場酒店，真係望到正有機場嘅酒店房喎，仲要係。跟住仲發生咗啲好有趣嘅事，係我翻工5年以嚟第一次體驗到嘅事，一陣講俾大家聽係咩先。咁我而家咧就等緊我個 skip the dishes， 咁咧就嗌咗個 Moxie 嘅 cheeseburger。雖然而家係 Calgary 嘅夜晚10點幾，但我真係好肚餓。我今日淨係朝頭早 dead head 上去嘅時候，好彩攞到個 business class， 咁我就食咗啲芝士，幾塊芝士同埋1串生果。咁跟住我就未食過嘢啦，係咯。咁我而家就等緊我個 Moxie 嘅 cheeseburger， 快啲嚟，我好肚餓。一陣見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出邊係超級凍啊！未計風速都零下29度啊！我淨係出去攞個外賣啫嘛，哇！企咗個1分鐘，我頂唔順你。咁我就嗌呢個 Moxie 22個幾送到嚟 OK 啦，因為其實你喺嗰度食都要10幾20蚊，其實都算抵㗎啦。如果22個幾送到嚟，勁多料嘅 cheeseburger， 你睇下幾大？有差唔多6寸厚嘅呢個包，都幾係嘢㗎。跟住仲有袋薯條啦，袋薯條咧仲係脆嘅，聽唔聽到聲啊？我係形容唔到我而家究竟有幾攰，有幾咁肚餓，有幾咁想瞓覺。但係肚餓點瞓覺呢？所以夜一夜我都要食嘢，就係咁解啦。同埋嗰種攰法，而家係攰到個人坐喺度呢，好似浮下虛虛地嗰啲呢。我唔知大家明唔明我嗰種感覺係點樣？我諗我今晚一定好好瞓。不過好彩就係聽日如無意外呢，就係 dead head 翻多倫多，咁就跟住可以收工放 long weekend 啦。希望係咁啦。個薯條真係仲係脆嘅，聽到？呢個包都幾係㗎嗱，因為佢有普通嘅芝士漢堡啦，同埋呢一個叫做 loaded， 即係滿料爆料嘅芝士漢堡。呢一個有漢堡扒啦、芝士啦、煙肉啦、洋葱啦、番茄啦、生菜啦，仲有一啲炒蘑菇啦，跟住同埋啲醬汁咁樣咧，試下先。哇，好得啊！呢個包加埋我肚餓啦，但係佢呢個包真係好得。嗰塊肉係超級多肉汁，跟住又有煙肉啦，又蘑菇啦，啲蘑菇炒過所以好香啦，仲有酸瓜添嘅。我食多2啖先，一陣先再講。Layover 必備啊，大水一支。雖然酒店都有嘅，酒店咪俾呢啲咯，2支咁樣夠嚟啷口定係夠嚟洗面啊？係咪？所以我哋通常都會自己再喺飛機度攞一啲我哋叫做 layover 嘅 crew water， 呢啲就叫做 crew water。最意想不到係嗰啲薯條竟然仲可以咁脆。我通常都打定輸數㗎啦，外賣薯條通常我都預佢腍晒，但係佢整鬼佢咁鬼死脆，好嘢啊！我另外中意佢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個肉咧唔會話煎到熟晒嘅 medium 啱啱好，仲係紅紅地爆晒肉汁。佢呢個包真係。如果大家有去食 Moxie 嗰下次嗌漢堡包食下，同埋佢有個甜品 White Chocolate Brownie 一定要食，哇好正㗎嗰個又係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頭先咪話我今日終於做咗一樣我5年以嚟第一次做嘅嘢咧，就係今日做咗阿頭啊，即係所謂嘅 Purser Service Director in charge， 你中意點叫都好啦。咁我頭先去到溫哥華嗰陣時咧，就有一位manager 嚟揾我啦。
咁我初頭仲以為，因為我做咗5年啊嘛，5年咁就有個嗰啲扣針嗰啲心口針，我以為佢特登嚟揾我頒個心口針俾我，原來叫我頂上做下頭，我即刻 O 嘴。咁其實點解會咁呢？就係有陣時有啲航班呢，即係未必揾到人嚟做 fill 每一個 position 噶嘛。咁呢，如果揾唔到阿頭呢，就由我哋呢啲頂上啦。咁我今日就係我個 crew 入邊最 senior 嗰個，做咗5年都係最 senior 嗰個。咁你諗下，另外2個幾 junior 啊，係咪？咁呢，就佢哋都會問嘅，即係會問下你想唔想做。如果我唔想做嘅話，其實可以推俾下一個。但係我諗下，算啦，個程機係由溫哥華嚟 Calgary，其實1個鐘啫嘛，即係等於我哋多倫多去 Montreal 嗰啲飲杯嘢就已經降落嗰啲啦。咁我諗下，另外嗰2個又真係好新，佢哋2019年先至入公司，仲要返咗幾個月工，跟住就 pandemic， 跟住就到啱啱前2個月先至嗌翻嚟。為大眾着想，我就頂咗佢，做咗個阿頭。咁做阿頭其實都有嘢好嘅，就係第一我可以試下啦，因為我未試過啊嘛，都幾好玩嘅，又可以多啲同啲機師溝通下，跟住做嘅嘢性質唔同啊，即係同埋有少少好似有少少話事權，即係大家好似跟你嘅指示去做嘢咁樣噶嘛。雖然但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，其實我哋都係teamwork 啦，teamwork 好緊要噶嘛。尤其是今日咁特殊嘅情況，所以我都好感激我嗰2個同事。雖然佢哋係比較新，但係咧佢哋真係好合拍，好幫到手。你有睇呢條片嘅話咧，你知道自己係邊個噶啦。我好多謝你哋，不過佢哋應該唔會睇呢條片嘅。咁啊，另外就係而家叫做做咗咧，就好似唔係好驚。咁我如果下一次再有咁嘅情況咧，就應該會定好多噶啦。雖然話我好中意飛機啊，但係間房咁近對住個機場咧，其實真係冇乜人，都幾鬼嘈。不過我今日咁攰咧，應該一定瞓得到噶啦。咁其實冬天飛咧，就係一定係預咗好多更改啊，好多改變啊，好多調動啊。基本上你出咗門口咧，係唔知幾時有得翻屋企嘅。不過冬天就係咁噶啦。咁呢一個我哋係要體諒嘅。第一就係安全問題啦，因為飛機要噴嗰啲融冰液啊，咁嗰度可能通常閒啲都多25至30分鐘咁上下啦。咁跟住另外就係幫我哋擺行李上飛機嗰啲工作人員啦。咁因為如果出邊太凍嘅話咧，佢哋要即係輪流 take turn 咁樣嘅，要 take break，唔可以話長期咁樣喺出邊10個鐘8個鐘咁就會死人噶嘛，係嘛？咁佢哋通常都會唔知我做 exactly 做幾耐 take break 我唔知啦。咁但係所以咁樣咧就會令到嗰啲 operations 就會比較慢咗啦，拖長咗啦，咁就會 delay 啦 ，delay 就會好多人miss 咗佢哋嘅 connection 啦，咁跟住就要 book 落下一班機啦，咁所以咧如此類推嘅骨牌效應咧就會好多問題衍生出嚟啦。咁包啊食完啊，薯條又食完啊，真係非常非常之攰，嗱聲去沖個涼，跟住等個頭乾，跟住去瞓覺啊！聽日希望唔好再改我啦，俾我 dead head 翻屋企，跟住放假啦，唔該你，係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啊，拜拜。